家好，咁今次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啲記憶法啦。我細個讀書就麻麻嘅，咁樣呢，好幸地我係讀完書先至發現原來有呢啲方法去幫助你嘅記憶㗎喎。咁而家我就應用咗喺同啲女溫書上面啦。咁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咁最主要呢，其實呢就有幾方面啦。咁第一呢，就係一個心理嘅因素。咁即使呢，例如佢哋我啲女嘅常識比冇咁好，但係就唔好成日掛喺口邊話常識好難啊，即係好多嘢溫啊，好多嘢要記啊。呢啲自己聽好啦，自己心諗好啦，唔好話佢知。最多你就話係有啲難，但係我相信你記到㗎，common sense 記得㗎啦。佢過咗呢一關呢，佢就會覺得好多嘢好似容易咗咁樣喎。咁佢亦都係揾下睇下有冇其他方法去或者相關嘅資料俾佢哋去知道啦，令到佢哋對課文呢有一啲嘅興趣，提升咗興趣呢，自然呢佢哋就會樂於去溫習啦。咁第二樣嘢呢，就係唔好死記，要重理解。咁死記呢，一路記一定係好難，反而呢，如果你理解咗啦，咁自自然然原來就已經記咗咯。咁第三樣嘢呢，就係運用圖像啦。咁因為你個腦呢，就一邊就記文字，一邊就記圖像。咁如果你好多時溫書呢，啲人就會淨係記啲字。咁你淨係溫啲字嘅時候呢，咁其實都幾辛苦啊。所以呢，就最好呢，我就覺得呢，即係我諗呢個方法出嚟就幫小朋友溫習啦。用圖像，咁點做呢？咁打個比喻，咁有食環署負責嘅工作係乜嘢呢？咁食環署負責呢，滅蚊啦、滅鼠啦、收集垃圾、清洗街道。咁呢四樣嘢點記呢？咁呢，我就譬如畫咗一幅圖啦，睇下先，係啦。咁樣你見到呢，有垃圾啦，有啲蚊啦，有老鼠啦，清洗街道。咁小朋友呢，一記呢幅圖就會記得，要收集垃圾啦、滅蚊啦、滅鼠啦，同埋清洗街道。咁樣就會容易記啲啦。呢啲 points。好啦，除咗呢一個圖像嘅記憶法之外呢，就仲有聯想。聯想真係作古仔。咁我記得喺以前讀書嘅時候呢，就曾經上過一個講座，佢就會俾咗20樣嘢你，個老師就叫你用1分鐘記晒嗰20樣嘢。咁點記呢？就作古仔啦，就將一樣嘢連埋去一樣嘢，連埋一樣嘢。譬如佢個講係帽啊、襪啊、叉啊，即係之類一紮嘢，你就要作一啲好誇張嘅古仔，去令到你去記得嗰每一樣嘢。例如有個好奇怪嘅人就戴住一頂帽，着住一隻襪，跟住揸住個叉咁樣吉你咁，類似咁樣呢，一啲好奇怪嘅嘢你就會記得啦。咁就慢慢可以講到嗰幾個 point 出嚟啦。咁譬如我頭先打返個比喻係食環署負責啲乜嘢呢？咁最好呢，就揾小朋友自己作個故仔出嚟。好似我幫個女作呢，就作好啦，你有一日行下街，咁就遇到啲人清洗緊街度喎，突然間有隻老鼠行過，你就嚇到哇，坐咗落去啲垃圾度，跟住有啲蚊喺你頭上面飛嚟飛去，誇張嘅、好笑嘅、難忘嘅，咁佢就會記得呢幾個 point 啦。好，咁第5樣呢，就係動作啦，用動作去幫小朋友記。咁打個比喻啦，譬如小朋友就要記低購物時考慮嘅因素。咁例如你就會伸隻手出嚟攞一啲嘢，即係話你需唔需要啦？講咗幾個 point 先，需要啦、品質啦、包裝啦、功能啦、價錢同埋有效日期。好啦，咁我哋伸隻手去攞住嗰啲嘢，就真係需要啦。好啦，咁跟住你就睇下佢品質，你揀咗佢嘛，所以佢品質應該都唔錯啦。品質好啦，就睇下個包裝係點啦。好啦，前面就嗰個封面嗰度呢，面嗰度就寫咗啲功能喎。咁呢個第4個 point 之後呢，翻開後邊啦，就有2個貼紙。咁一個就貼住個價錢，一個就貼住有效日期。
咁就6個 point，咁就記晒㗎啦。好啦，另外呢，咁就第6個方法就係記字頭啦。咁中文同埋英文嘅字頭都 OK 嘅。例如中文就可能有啲 point，你就係抽頭嗰幾個字，念口簧咁樣背咗幾隻字，然後就可以 expand 開去每個 point 係啲乜嘢啦。咁英文呢，就呢個就尤其容易，好似以前中學念記呢個 periodic table 咁樣，咁都係用呢個方法去記。咁我女呢，就有睇一個program，咁就教你記呢個八大行星嘅次序，譬如 My very easy method joins Stampede until night time， 咁佢記咗呢句啦。咁你就睇字頭啦。My 即係 M 啦，M 就係 Mercury 啦，very 係 Venus，easy 係 Earth，佢就係咁樣去記咗個太陽系八大行星嘅次序啦。咁最後一樣嘢呢，就係記有時幫小朋友記數字。數字點記呢？咁就數字形象化咗佢。又點形象化呢？咁我打個比喻啦，將1至9，加翻個0喺度先。其實冇乜所謂啊，係啦，將佢變咗一個鍵盤數字。好啦，例如你要記呢個圓周率嘅時候，14159，咁你就會記。你就喺呢度開始14159，嗱，你記得落去上去再落嚟，係一個箭嘴咁嘅形嘅。咁佢未必記得14159啊，1514926好啦，因為呢度係26好啦，1415926好啦，你會見到有個閃電咁樣，有個 M 字喺度嘅，由上面落去上落咁樣呢，去幫小朋友記數字嘅。係啦，咁呢幾個方法我都覺得幾有效嘅。而温書方面呢，其實呢，我同小朋友温書呢，就係温一陣玩一陣，温一陣玩一陣。如果呢係全日都係咁温呢，個集中力係冇咁好。反而呢，我俾佢玩下温下，佢一温嘅時候就會好集中咯。咁同埋佢集中嘅時間唔多，我諗半個鐘至1個鐘到嘅啫。因為尤其是我要而家同2個女温習，大嗰2個下年就3個啦。咁就間住咯。我自己就有啲少少時間休息，但係通常都可能大嗰個半個鐘，跟住佢走去玩半個鐘，跟住細嗰個大嗰個玩嘅時候，我就同細嗰個温習，咁樣間住温。又或者有時呢，俾佢2個一齊做卷，坐喺度做然後45分鐘，咁做完之後，好啦，你去玩1個鐘啦。咁嗰1個鐘我就喺度改佢哋份卷啦，睇下有啲咩改進。咁佢哋好啦，1個鐘玩完之後翻嚟，咁跟住我又講下份卷啊，咁又再温習。咁呢一啲都係一個我覺得幾好嘅學習模式咯。好啦，我今次嘅分享係咁多，下次再講，拜拜。